大家好啊！早排我哋屋企呢就去咗馬來西亞嘅檳城旅行，咁今次呢就係我哋第一次去檳城啦。但係成個旅行體驗呢都覺得非常之好嘅，特別係當地嘅嘢食呢，我覺得完全係好啱我嘅胃口。今日呢條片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今次嘅旅程啦。首先會介紹兩間我哋住過嘅酒店，第一間呢就係位於市中心嘅 Vano Hotel。佢嘅優點就係嗰個地理位置好正啦，交通好方便，好近好多 City Walk 要去嘅景點。三人房除返開每晚400幾蚊，係非常之抵。唯一要注意嘅呢，就係佢間酒店附近有一個寺廟，每朝6點鐘呢就會有廣播。我自己呢係每朝都會俾佢嘈醒嘅，但係我老公啦同我仔女都 OK。第二間呢就係遠離市中心嘅，喺沙灘附近嘅一個度假酒店，就叫做 Park Royal。呢一間呢我係超級中意，價錢大約每晚800幾蚊，3人房。間房呢係好靚啦，好大啦，同埋好舒適嘅。個房呢仲連咗一個小露台，度假感十足啊！酒店呢都有好多小朋友嘅配套設施，例如佢有小朋友嘅游泳池啦。雖然個滑梯得2條唔係好多啊，但係呢佢哋都玩得好開心。酒店呢直接連住一個沙灘嘅。但係因為出邊實在太熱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玩咗陣沙灘呢，就返咗去室內啦。酒店入邊呢，都有兒童遊戲室，唔同時段呢，都有啲手工班，所以小朋友呢係完全唔會無聊。成個檳城旅行呢，我哋大部分時間都喺室內。第一個推薦嘅呢，就係呢一個太空科學館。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個人流得好少，所以呢，小朋友都玩得好舒服。入面嘅設施比我想象中豐富好多，所以都好推介大家帶小朋友嚟。博物館出邊呢，仲有好多攤位啦，同埋機動遊戲。成個商場呢，其實個設計都好繽紛啦，同埋好適合小朋友玩。第二個我哋去咗嘅呢，就係一個食物博物館，入邊介紹咗好多關於食物嘅歷史啦，同埋冷知識。而且呢，每一個地方呢都係好色彩繽紛，非常適合啲人去影相啦、打卡。第三個好正嘅博物館呢，就係呢一個檳城嘅歷史博物館啦。因為檳城呢，原來入邊有好多華人，佢嘅歷史同埋中國呢都好息息相關。有好多以前玩嘅玩具。入邊呢都有介紹到孫中山等等嘅歷史人物。而家嘅人文科呢，雖然低年班啦，但係都開始有接觸呢啲歷史。咁所以佢哋呢就更加有興趣去自己去了解世界大戰。不過佢有一部分呢係講戰爭，個氣氛呢營造得有啲恐怖啊，咁所以小朋友可能有機會驚咯。咁大人就要喺隔離就引導下佢哋。所以我都覺得呢個館呢係有好多嘢睇。呢個館同樣地都好適合影相。咁另外呢，我都去咗一個叫做良野博物館。雖然呢我就冇拍到片啦，但係我自己呢就覺得呢個館係好靚啦，好精緻，同埋好有特色嘅。現場呢見到有好多人特登過嚟影嗰啲寫真。除咗博物館之外呢，我哋仲去咗一啲 playhouse。
第一間呢就叫做 Jungle Gym， 佢呢就係同頭先嗰個科學館喺同一個商場嘅，但係呢間嘢呢，我覺得個面積比較細啦，同埋玩嘅設施呢都唔算多，所以我覺得唔需要特登行呢一轉咯。但係如果去開頭先嗰個科學館嘅話呢，就可以順便帶埋細路嚟玩。我後嚟呢發現原來呢個商場有一啲套票可以買嘅，咁你睇下其他景點有冇興趣咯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買套票應該係抵啲。另一個 Playhouse 呢，我就好推介啦，咁呢就係叫做 UFOria。咁雖然佢個價錢呢係會貴少少，但係我覺得佢個質素呢係對得住呢個價格嘅。首先呢，就係佢呢個場呢係好大啦，而且呢，佢係非常之乾淨。我覺得佢個波波池呢係好特別。我當日去嘅時候呢，人都唔多嘅，所以都玩得好舒服。不過佢個 size 呢有啲似深圳嘅 MILAND， 但係呢一間我感覺上就乾淨啲，因為 MILAND 呢長期都好逼好多人啦。戶外嘅景點呢，我哋就去得唔多。但係去咗其中一個比較網紅嘅景點，我唔識讀啦，我陣間擺翻個地址喺度。雖然呢，佢就係北海，即係車程係有啲遠嘅，但係呢，我都幾慶幸自己有去到，因為我覺得影相出嚟嘅效果呢係好好啊。佢入邊呢就有一個 cafe， 不過呢，要提醒大家呢，佢呢間 cafe 真係好難食。佢啲嘢飲呢好似色素水咁樣咯，係我食過最差嘅一間 cafe， 我覺得係接受唔到噶。同埋呢個 cafe 係冇冷氣嘅咯，係戶外跟住吹風扇，熱到飛起，接受唔到。不過影相呢，我覺得真係靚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 B 德遊樂場。其實我本身唔係諗住去呢度㗎，我係諗住去再佢隔離嘅一個無重力嘅遊樂場。但係好可惜呢，當日係進行維修啦，就冇開到。不過好彩呢，呢個 B 德遊樂場呢都好好玩。佢雖然睇落去細細地咁呢，但係都已經足夠小朋友玩成晚啦。佢6點半到呢就已經開始冇咁熱，咁所以玩戶外呢都 OK。但係再早啲呢就好熱，就唔推介大家早嚟。最後呢，就想介紹一下啲餐廳。第一間推薦嘅呢就係 Urban Daybreak， 啲 cafe 呢都係好高質啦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風格，環境好靚啦，坐得舒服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嗌咗個 all day breakfast， 同埋仲有得摸啲貓貓，入邊有幾隻貓，好得意。第二間呢，就係喺 Jungle Gym 隔離嘅一個 cafe， 呢間呢，我唔係特登揾佢嘅，我係就咁經過。但係啲甜品啊、薯條啊，質素都好唔錯。第三間就係一個韓式嘅 cafe， 係食雪糕同埋食甜品，又係好好食。同埋檳城真係太熱啦，一定要食雪糕啊！餐廳嚟講呢，呢一間叫富二代嘅，都應該當地幾出名。因為我哋去到嘅時候呢，其實等位都等咗幾耐下，即係出邊大排長龍。佢呢就係食一啲點心嘅。其實我對檳城個印象呢好好，最大原因都係因為我覺得啲嘢食好好食，大部分都好好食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檳城親子旅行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